可以睇睇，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度呢，其實係香港比較隱蔽嘅地方啦。咁就係呢個岸船洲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海關嘅總部啦。咁就係海關基地啦。呢度就你嚟到呢啲隱蔽嘅地方，總有呢啲字眼出現啦。就係呢度就係海關啦。呢度就咁呢度上邊就係青山公路啦，咁就往沙田方向啦。咁青山公路就係沿住往岸船洲呢度嘅。咁呢度就係岸船洲嘅，呢度就係葵涌嘅貨櫃碼頭啦。咁就係近岸船洲嗰邊嘅。落咗陣雨之後呢，就出翻太陽啦。咁跟住呢度呢，就係呢個岸船洲嘅污水處理廠啦。你見到有好多嗰啲化學淨嘅氣體嗰啲啦，係啦，咁佢主要都係處理啲污水啦。跟住呢度就係岸船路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政府嘅一啲船嘅一啲入口啦。咁我哋就係唔可以入嘅。呢度就係全部都係禁區地方啦。咁呢度就係往船洲嘅軍營啦。咁我哋任何人士係唔入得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廢物轉運站啊。咁就係傾倒垃圾啦，咁就轉運去堆填區啦。我見到呢度有啲垃圾車喺度出入啊。話行到嚟呢度流落雨添。咁呢度呢，就係九巴嘅荔枝角車廠啦。咁嚟到呢度呢，就係呢個廢物轉運站嘅呢個轉運口啦，將啲垃圾轉去堆填區啦。咁呢度就有架大船喺度嘅。咁同埋呢度呢，就係呢個嘅，應該係船廠啊，應該估係。應該係咩船？係啊，船廠嚟啦，呢度都係。跟住呢度呢，就有間黃興係咪黃興嘅建築有限公司啦。咁佢主要係建築，係主要都係即係一啲工程嘅嘢，一啲地盤嘅建築嘅公司啦，應該係。跟住呢，呢度就係城巴嘅西九龍車廠啦。咁呢個就係城巴嘅西九龍車廠啦。佢呢啲車廠佢主要都係露天設計嘅，咁同埋佢呢度都設有呢個加油站啊、洗車區嗰啲嘅。係啊，咁呢度就有個加油站啦，係有個。咁呢度呢，亦都有個新渡輪嘅呢個停泊，應該船廠嘅停泊處啦。咁呢度就應該正係一個地盤嚟嘅，應該估。咁嚟到呢度呢，就係海寧苑啦。咁呢度就係公屋嚟啦，係。咁我哋呢，最後就行到去南昌嗰度啦。咁我哋呢都睇下呢頭有冇嘢食啦。咁我哋都可以喺呢頭度食嘢嘅，我哋都可以。咁呢度就係南昌站嘅升降機啦。咁就係 lift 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呢，亦都有呢個嘅咩魚道批，呢個咩漁護自然管理處啦。咁啊管呢笪地方啦。前邊係有個食環署總部啦。咁我哋呢，呢度就係延長道啦。咁呢個延長道就係往大嶼山啊應該係往大嶼山葵涌啊，跟住去呢個長沙灣嘅。咁又係呢度就咁，而呢度呢，對面延長道就係去西隧啦。咁中間呢度呢，就係東涌線同機場快線嘅路軌啦。咁我哋呢，而家嚟到南昌公園啦。咁呢度呢，都種咗好多唔同嘅靚嘅一啲樹啦。咁呢度啲樹呢，原本就有鋪滿晒竹葉嘅，不過因為8號風球啦，就借到而家咁樣啦。嗰啲樹呢，就而家得翻咁嘅樣啦。我唔知點啊。總之你8號風球之前有冇本身呢，以前嚟嘅唔係咁嘅。而家呢，呢棵樹又好似搽晒泥底咁樣啦。係啦，不過其實佢啲留翻少少竹葉我都可以接受嘅。咁同埋呢度亦都有啲長凳可以俾人休息啦，可以。咁同埋呢度有啲有唔少嘅
一啲玫瑰葉喺度嘅，有唔少嗰啲紫應該粉紅色嗰啲葉啦，應該有。嗱，咁嗰邊嗰棵又謝咗啦，已經有啲根啊，有啲。啱啱咧就睇完呢度惠康之後，跟住我哋就睇埋冒險樂園啦。咁呢度咧原本就原址呢度咧係千積店嘅，咁而家千積店咧就應該變咗做超市啦，我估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冒險樂園啦。咁我哋咧就睇完呢度嘅冒險樂園啦，跟住其他嘢都睇埋晒啦。咁以前嘅千積店咧，咁就而家變咗做專賣零食嘅地方啦。咁就最正就係呢一個時刻啦，竟然有太陽嘅情況下落雨嘅，我覺得最開心係呢個時刻咯。唔知會唔會見到有彩虹呢？唔知。咁我哋最後就嚟到呢個嘅翠園餐廳啦。咁之前介紹過嘅，咁今次就嗌咗呢個餐蛋丁啦。咁就總共就44蚊啦，應該。咁飲品方面又加3蚊嘅。咁我哋個餐蛋麵已經到咗啦。咁其實望落嘅設計呢，咁啊同出邊嘅餐廳都差唔多嘅。咁依家試一試啲麵啦。麵嚟講呢，咁佢都夠大，不過就有少少乾咯麵。但係不過我初初以為都好乾嘅，咁但係就唔算話係乾咯。咁有啲麵嘅部分呢係好明顯就，其實佢都算煮得熟嘅，不過又有少少乾地啦，其實都幾彈牙嘅佢都，乾啦有少少。跟住試埋呢個蛋啊，我哋就蛋嚟講呢，其實都有煎過嘅，咁唔係蛋味呢，都勉強話食得出嘅，咁但係不過蛋味實質上就比較淡啦。跟住我哋又試埋呢個餐肉啦。咁餐肉呢就冇乜話煎過嘅，雖然你望落個樣。咁試一試餐肉啦。咁呢個餐肉嚟講呢，佢個肉汁都幾腍嘅。咁唔係呢，你都可以話食到肉味啦。佢肉味都可以話食得出嘅。跟住最後又試埋呢個凍朱古力啊。呢度呢凍朱古力呢，其實朱古力嘅味道呢，你飲多幾啖先飲得出嘅。初頭後嗰幾啖呢，因為係我揀得唔勻嘅關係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聖上茶餐廳嘅水準，我覺得都勉強話接受到嘅都。咁我哋試完呢個翠園啦，咁其實翠園嚟講呢，其實到而家嗰啲出品水準呢，我覺得佢又都可以保得住個地價嘅。咁其實呢，佢嗰啲出品水準嚟講呢，我覺得都可以話接受到嘅。咁就其實到而家嚟講，我自己嘅感覺呢，而家嘅翠園啲出品嘅價格嚟講呢，雖然佢又賣得比較貴啦，咁但係不過啲嘢食呢，就佢聽講話呢，佢啲嘢食呢就冇以前咁好食啦。聽講話，咁以前嘅翠園嗰啲火氣空飯係好食嘅，咁但係到而家呢，嗰啲食物嘅質素呢就開始明顯下降咗啦。係啦，咁但係不過呢，我覺得就唔算話太過差嘅嗰啲嘢。咁佢起碼佢嗰啲火氣嗰個餐蛋麵嚟講，咁勉強都還可以接受得到嘅，又唔使你講食晒成個呢，只有大概6至7成飽嘅，始終因為下午茶嘅係熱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試下嘅話，你可以不妨過嚟呢度試下啦。咁今集呢，我哋就由岸潮州嗰邊行到嚟大角咀呢度啦。其實都幾好玩嘅，咁中間就經過南昌啦同奧運嘅啫。咁經過完，因為大角咀呢度呢，佢有近2個地鐵站嘅，第一就係近奧運站同埋近呢個旺角站嘅。咁經過咗兩個地方之後呢，就終於行到嚟大角咀塘尾道呢度啦。咁中間又食咗個下午茶啦。咁我哋下一站呢，我哋就會去我就會同大家去亞博嗰邊嘅。咁有啲特別嘢睇嘅，即係我
下一集就想同大家去亞洲博覽館啦。咁今集呢，我哋就節目到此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片嘅，咁就俾 like 啦，幫我 Facebook 啊、Hisam 同埋訂我 YouTube channel。有啲咩留言嘅，咁喺下邊度留言同我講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肯生，拜。